香港真係好少對寵物有好嘅放題，但係我哋韓太太絕對歡迎。我哋露天炭火燒肉，先200幾蚊位，而且位置闊落，夠晒空間，同貓貓狗狗一齊玩，一齊打卡影相，食完仲可以去海邊散下步，吹下海風啊！而且我哋嘅嘢食嘢飲都好齊㗎，牛雞豬羊幾十款肉類應有盡有，仲有個全香港第2嘅窯雞可以無限追加，啤酒、汽水、雪糕、手沖奶茶、檸茶都係無限任飲。OK 嘅，快啲帶埋啲寵物過嚟玩啊！提前 book 位仲免加1。